Hello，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！又係夜晚散步嘅時間。咁啊，睇翻啱啱嘅沙田賽事啦，咁就普遍都係嚟中蝶或者係外檔追嘅馬匹就好啲嘅。咁星道大提嘅7號呢隻逍遙人生，咁亦都跑咗個第2啦。咁其實都一出閘係啦，咁啊擺咗喺前面，咁又順利都放到翻嚟嘅。咁啊臨場都有叫朋友買噶啦，咁另外就係灣仔體驗店嗰度都有推介呢一隻馬匹，咁我自己就簡簡單單攞嚟拖全餐，同埋買咗條1號7號嘅連贏位置 Q 嘅。咁呢位朋友都係啦，咁就咁樣拖全餐，簡簡單單咁着陸價收1900幾蚊啦。好，咁另外一場賽事就係最尾嗰場第11場，咁臨場咧孖寶見到隻7號靈燈有飛啦，咁然後臨場亦都見到有飛啦，亦都有報呢條飛俾一啲 VIP 群組嘅朋友知道嘅。13號嘅一生好彩同埋14號嘅火悟空臨場都比較有啲飛啦，咁自己都中意啦，咁佢就買咗獨贏及位置啦。咁跟住佢又攞咗隻一生好彩做膽，然後拖4隻腳50蚊一條。咁另外淨係買靈燈位置嘅，咁呢度咧就雙膽拖幾隻腳啦，就7隻腳，咁35注，就中咗4連環嘅。咁另外呢個就指定位置馬膽啦，咁就攞13號做膽啦，下邊拖一啲腳啦，咁都有包翻隻7號，咁150蚊收翻19000幾。咁呢兩張咧就係我自己買嘅。咁就複式7隻，即係自己嘅貼士啦，再加臨場一啲票數，咁其實都係4連環，講緊都係35注，單 T 都係35注，咁其實可以靈活玩，買3蚊啊4蚊都可以嘅。咁希望嚟緊繼續會發掘到一啲冷門俾大家啦，咁亦都係啊，繼續多多支持。咁講翻今日嘅賽事先。好啦，頭關賽事啦，推介呢個第3場嘅2號呢隻大熱門嘅寶城志浩啦。咁之前咧就轉咗馬房，咁然後就試咗一個閘就已經即刻出嚟跑噶啦。咁但係跑落去都唔錯嘅，輸俾今季都叫做攞到2面嘅呢隻加州本事啦，而壓過咗呢隻嘅心裏有數。睇翻當晚嘅時間咧，亦都係前快後快啦。咁佢都係內碟，咁然後移出去大外碟嗰度追咗上嚟。咁末段做最快嘅23秒15啦。咁尾兩段嘅時間亦都係做得唔錯嘅。呢場嘅賽事，咁佢嘅對手咁其中一隻就係機不可失啦。但係我自己咧就有少少懷疑呢隻馬啦。咁上次見佢追落去咧，其實都係攬下嘅啫。咁前一場亦都係賺咗個快步速啦，咁又跑咗個第3嘅。咁上場佢都係叫做恰如其分跑過第3，又輸俾棒棒糖啊、細水長流。咁當然細水長流喺出邊追個追勢仲更加好過佢啦。咁佢贏緊嗰啲馬都係嗰啲輕磅馬，嗰啲金運來啊、大千住塵係近期真係比較一般少少。咁甚至下邊比特星嗰啲已經都係嗰啲上次都有講過下啦。咁就係一隻4班嘅中下嘅一啲機會嘅馬匹啦。咁我就自己未必會拖佢嘅。踏雪尋梅上次都追得好啦，不過今次排外檔亦都可能擺一擺低啦。咁我冷門亦都推介隻11號嘅百里旺啦。咁百里旺其實睇翻佢今季其實整體個表現亦都唔太差啦。沙田冇表現之後咧，其實係轉咗過嚟谷草都一個近嘅表現。咁其實之前對住飛龍在天啊、品德寶寶咧，嫌短嘅路程其實都跑咗個第5嘅。咁尤其前一場團結智盈嗰場，其實佢全程走住個第3碟喺前面咧，翻到嚟亦都唔斷嘅。咁睇翻後邊嗰啲多多寶馬、踏雪尋梅啊，咁其實都有一個接近嘅表現啦。咁甚至駿馬子寶再出，亦都同呢個佳運化係串咗條 Q 嘅。咁如果冷門腳咧，我就會拖呢一隻嘅百里旺啦。咁晨操上面咧，雪卡福星，我覺得上場都已經開始有啲嘢睇噶啦。咁尤其落咗草地呢一課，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可以上翻馬會個網頁去睇翻佢嗰課嘅晨操啦。咁上一場跑落去其實就真係普普通通啦。咁我就今次就會包翻嘅，因為今次排過2檔，我預期佢都會守住個好位嘅。咁呢啲4歲南半球嘅馬，我相信會繼續進步啦。咁如果你要我再揀多隻呢隻勝在當下咧，可以留意下啦。上次亦都係加州本事嗰組咧，蝕咗個快步速，咁翻嚟輸3個馬位嘅。咁我呢場其實有機會係2號膽去拖7號、10號、11號一條冷嘅位置 Q 啦。咁甚至係11號淨係買小注嘅獨贏，咁然後一個位置為主嘅。咁2號、11號另外買一條嘅。咁另外第4場啦，推介呢隻8號嘅眾星啦。眾星呢隻馬其實佢之前呢一課拍跳已經都有提過下一啲群嘅朋友，咁可能其實都要留意啦。咁
無可奈何上場咧，因為都太多馬揀，咁冇揀到佢啊。咁一真情亦都搞掂嘅呢隻馬。咁睇翻佢媽媽嗰邊，其實都有啲家族成員係跑啲1900啊、2100，咁路程就唔成問題噶啦。咁睇翻嗰場好實力啦，咁亦都係你睇時間好似末段比較慢喎。咁但係睇翻當日咧，佢係直路逆風嘅12月10號騎師邀請賽嗰日。咁睇翻嗰日嘅雙影紅啊！咁佢可以喺一個逆風情況下贏馬咧，其實都反映到一定嘅質素啦。咁佢再出亦都係3班度有表現啦。咁呢一隻仲升啦，咁排過一檔，咁喺入邊捐咗上嚟，咁然後做到個同日嘅時間亦都唔太差嘅1分40秒48。咁我睇翻後邊啦，其實翠兒威威啊，甚至林島精神都叫做唔太差嘅，瑞奇威風嗰啲都跑得近嘅。咁佢能夠贏到呢一紮馬咧，今次其實佢排翻個4檔換立潘頓咧，相信都有一定嘅機會。咁埋門試咗個閘，其實佢都係輕輸報頭嘅啫。嗰個走勢我覺得唔太差嘅，只不過名次靠後嘅啫。咁熱門亦都要翻隻康槍之星嚟做一個配腳啦。咁上次真情1800亦都未必係佢最好嘅路程，咁但係臨場咧都落到4.4倍，反映幕後其實都有一定嘅信心嘅。今次落翻嚟1650，咁仲是排個9檔咧，相信都追一段都追得好嘅。咁跟住就第6場啦，星島嘅大提啦，呢一隻嘅好精神啦。咁睇翻佢其實今季啲表現都唔錯噶啦。咁整體上就除咗季初嗰場係未能加速之外咧，咁其實你當佢熱身啦。咁其後嗰3場都係跑2個第4啦，同一個第2嘅。咁其實對住啲對手咧，亦都係3班跑得好嗰啲標誌極光啊、燃力寶啊咁嗰啲嘅。咁甚至係最近嗰場啊，其實會當凌同呢個嘅威利非凡嗰組嘅水準，我覺得亦都唔太差啦。咁做嘅時間亦都係唔錯嘅。咁今次嚟到呢個谷草嘅1200米，咁其實你而家睇翻成場嘅對手已經根本都叫做強手已去。咁埋門嘅操練啊，亦都係做得唔錯，尤其呢一課拍住舉步新風，亦都係跳得非常之好嘅。咁我自己今次咧呢一隻馬就係我全日嘅重心啦，贏位兼頭嘅。咁啲配腳方面啊，3強啊。咁其實前一場贏呢一隻嘅東來欣賞嗰個短速亦都係唔錯啦，第3名嗰隻紅前道嚟嘅。咁上一場其實睇翻亦都係排12檔，被逼留喺後邊，咁縮埋一段嚟衝，咁蝕咗個慢步速啦，咁啊跑翻個第7名嘅，因為附近都有隻梁區號又已經係再出係贏咗噶啦。咁啊，其餘嗰啲邊線嘅配腳就係近期小休嘅呢隻花好月型啦。今季其實長期都穩定，咁啊2 win 一個第3，一個第4，咁呢啲馬要包翻啦。休息完一輪之後，咁另外包裝天王上次初出就跑1000，亦都係試得唔差，咁係強組呢個男神嗰組出嚟嘅。咁啊放足3段，去到差唔多150米啊200米左右先斷嘅啫。咁啊轉過嚟谷草，亦都係有機會可以嘅。咁啊呢隻馬睇翻個爸爸嗰邊，咁大部分啲谷草都係呢啲短途能手嚟嘅，咁啊性能就唔擔心噶啦。咁睇下有冇機會闖入一席。咁另外佳運發同埋駿馬之寶嗰組上次時間，我覺得就擺前面走嗰啲就賺晒嘅基本上。咁排過3檔，咁駿馬之寶我就立翻入做一個配腳啦。咁啊紅前路排過12檔，今次我就唔要噶啦。另外隻千杯排11檔都唔要。咁就預計呢場係有快步速出現啦，咁我就揀翻啲後上馬匹嘅。第7場呢個嘅主題賽事啦，3級賽嘅1月杯啦，咁我自己就中意隻康樂高球啦。呢隻馬由上季佢初出嗰鋪貼中過之後，都繼續有 follow 呢啲馬啦，咁亦都交到個好嘅成績啦，攞到7 win 嘅，咁其實跨季。咁上場咁去到呢個沙田千路都仲贏緊太陽勇士，咁其實佢本身今季嗰個嘅狀態咧，我覺得都冇上季咁 fit。咁都叫做贏到馬啦。咁佢其實你講佢谷草嘅性能，其實佢之前都已經係反映過佢個谷草性能個轉彎性能，亦都係非常之好。咁啊，安裕同佢接近嘅6點幾倍啦。咁點解唔要咧？咁其實睇翻佢12月頭其實都缺貨缺咗9日啦。咁最近啲操練其實都冇游水啊，基本上都係就咁埋門跳兩課喺度講功夫啦。試嘅大閘其實都係叫做緊贏嗰啲進跑得啦，咁但係睇翻啲時間係1分12秒幾，其實都唔係做得咁好，咁我就大膽就飛咗呢隻安裕。咁啊呢邊線嘅配腳可以諗下啲1號、3號、4號同埋11號嘅馬匹啦。好啦，咁重複翻今次嘅心水啦。咁第3場咁除咗大熱門之外，咁我中意11號嘅百里王呢隻位置機會搏一搏嘅。咁仲有第4場嘅8號眾星。第6場全日重心嘅9號好精神，同埋第7場主題賽事嘅6號康樂高球，祝大家好運。好多謝大家留意之餘呢，
咁我都係宣傳下啦。咁小弟有個WhatsApp 嘅群組啦，咁有 IG 啦同 Facebook 嘅。咁歡迎大家係訂閱啦、宣傳啦同埋分享啦。係啦，多謝大家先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